早晨各位，咁我今日就想講下有同行不是敵國啦。咁其實我初去教嗰陣時咧，康文署教嗰陣時咧，我已經講過呢個 topic 噶啦。咁咧其實可以，即係你唔係一定要踩你即係另一個教練嘅，咁你可以大家共勉之嘅啫，係嘛？咁因為琴日咧乒乓球咧，嗰位阿 Sir， 即係之前喺度任教緊嗰個阿 Sir 咧，佢續唔到約。咁佢乒乓球咧好搞笑，2年咧佢哋又要即係轉一轉個證嘅。咁如果我哋喺出邊啲會教啊，或者係即係社區中心啊、學校啊，咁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康文署係衰嘅，一定要係你嗰個教練證咧，一定係 weak 嘅咯，即係一定係行走緊嘅咯。咁佢哋咧每2年咧，我而家衰咗加多個例咧，就要佢哋有啲服務小時啊，即係比如好似120小時或者幾多小時咁。咁佢哋掛住去教，邊有時間去搞咁多啲幾多小時嗰啲啊？所以咧，好幾位教練都未續到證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即係揾咗另外一個新教練啊，呢個張 Sir。咁佢坐喺度嘅咋，點名好似羽毛球咁咯。咁跟住嗰啲人咪咯圍埋，即係圍爐喺度話佢咯。咁但係康文署係咁樣規定㗎嘛。